网站9月17号的收市广播啦。咁啊，今日恒生指数嚟讲咧，就认真做得麻麻地啦吓。咁啊，就最主要咧都受住咧美国道指期货方面咧，就系即系全日咧都系反复偏向下嘅情况之下咧所拖累嘅。咁啊，见到咧恒指收市咧系跌咗384点啦吓，报24,341点。咁啊，成交方面嚟讲咧有1,170亿啦吓，上升股份咧600几只，下跌股份咧跌超过1,000只嘅。咁啊就听日啊，美股嚟讲咧就系呢个系啊，即系啊四毛日啊，俗称。咁啊咩意思咧？即系话咧系啲期货嘅期指期货嘅指数嘅期货同埋期权啦，同埋股票嘅期货期权嚟讲咧，都会同一日结算。咁啊喺咁嘅情况之下咧，会即系有大量嘅衍生工具咧系需要平仓或者系转仓啦吓。咁啊会令到咧系即系美股嗰方面咧可能会出现比较大嘅波动啊。咁所以咧系市场都可能都系过埋呢、這个即系结算日之后咧，先至咧系咁咧系即系进行部署系啦。咁啊就。再加上埋尋日嚟講咧，美國嗰啲科技股咧都係向下啦，咁所以見到咧今日恆指都係受拖累嘅。咁啊就睇翻啲重磅股嘅表現先啦嚇。咁啊騰訊今日嚟講咧跌咗1.4% 啦，報527蚊啦。咁啊阿里巴巴嚟講咧亦都係即係跌咗係1.9% 啦，報267.8嘅。咁阿里巴巴近日都多消息㗎啦，咁尋日咧就公布咗呢個係呢個係新製造業嘅所謂工廠個平台咧，就叫犀牛製造啦嚇。咁啊再加上埋咧呢一兩日嚟講咧，都係會有一個即係呢個雲車大會係啦，咁亦都係有啲即係新嘅產品公布，咁但係股價嚟講咧就冇乜刺激嘅作用啦，跌咗係即係1.9%，報267蚊嘅。咁啊就其他嘅科技股都係比較偏軟啦。咁啊小米嚟講咧就係跌咗6.4% 啦，報回到翻去21.3啦嚇。咁啊3690美團點評咧亦都係跌咗差唔多接近3%，報245.8嘅。咁啊，就其他股份咧，普遍都向下噶啦。咁啊，就個別咧可以留意一下，就東方電器啦，就1072啦嚇。咁今日咧，道逆市咧係升咗1.8%，報5.62。咁啊，事實上呢只股份嚟講咧，過去一段時間啦嚇，你見到個走勢嚟講都相當之唔錯噶啦嚇。咁啊，由呢一個係即係差唔多係5蚊起步啦嚇，升到上呢個位啦嚇。咁啊，其實市場憧憬咧都係喺一段時間裏頭咧，就內地嗰方面咧嗰個新能源咁新呢個係發電嗰方面嗰個係會越嚟越多使用呢個風電啊、太陽能啊或者核能嘅一個裝備，咁所以咧令到咧係近來嚟講咧，即係東方電器咧就個走勢都係唔錯嘅。係啦，咁啊就最後都係講一講呢一隻係呢一隻係新股啦嚇。咁啊就呢個係呢個係福祿控股啦嚇。係啦，2101，咁啊就係招股價89嘅，咁啊暫時咧就係即係喺暗盤嚟講咧，就係早段嚟講曾經啦係高開咧升到去16蚊啦嚇，咁但係依家咧回吐翻去翻咧即係10.74左右啦嚇，咁啊升到係大概20%，咁啊就嗰個情況嚟講都算係即係不過不失啦嚇，咁啊就有少少失望，因為都超額成好多倍，咁但係就係因為受市場嘅氣氛嗰個影響嘅關係啦嚇，咁啊變咗咧好多人相信嗰啲投資者咧都係分分鐘咧就抽中咗咧，都係先行沽貨係啦，即係賺咗先啦嚇，咁又始終嚟講咧個市況咧暫時都仲未係回穩嘅，咁啊就係嚟緊啦，就要睇翻咧，就頭先所講嘅美股嘅結算日之後啦嚇，咁睇一睇咧嗰個大市咧會唔會有一個係比較一個係新嘅方向係啦，咁啊今日收市分析暫時係咁多啦。